係咕嚕啊！今日喺間雞尾酒吧入邊一次過飲咗3杯雞尾酒。嗱，呢間雞尾酒吧咧唔係開喺鬧市嘅珠江新城同埋朝陽嘅集散地東山口，開咗喺市義宮嘅居民樓下面啦。離地鐵口都比較近嘅，出咗市義宮大概行600米就會見到呢間店噶啦。點解覺得呢間店得意呢？因為佢係冇菜單嘅，係根據你嘅心情同埋調酒師嘅心情同你特製調配嘅。唔知我個樣咪好有班味攰奶奶咁呢？調酒師見到我就同我調咗杯威士忌酸啊。佢同我調呢杯威士忌酸咧係冇加蛋清嘅，且帶少少煙燻味啊，酸度啱啱好，正好打開味蕾。你哋有冇見到牆後邊一個個呢啲嘅木桶啊？呢啲都係佢哋自己釀嘅基酒。第2杯係西柚同埋苦酒幫我調嘅，而呢個苦酒咧喺個橡木桶度釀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口感比較柔和，苦味已經唔明顯啦，有少少清爽。嗱勁啦！呢桶嘢咧就係釀酒師自己調配嘅荔枝酒。你睇佢落咁重料荔枝酒，知道佢口感一定好濃。呢杯嘅基酒係用咗醬酒調配嘅，攞醬酒嚟調配雞尾酒調得好飲嘅雞尾酒店咧真係唔多，但係呢間咧係總體唔錯嘅。嗱，就係呢間神神秘秘嘅雞尾酒吧，星期5、6聽講會有駐唱，如果你都中意飲酒嘅，可以過嚟打卡。